大家好，我係 Android 中文資訊網嘅 Sky， 今日係教大家點樣 root 咗 Xperia Z 嘅。首先，我哋要喺手機度做一啲設定啦。首先，我哋進入設定嘅界面，然之後喺安全性度，我哋去揀翻不明嘅來源，我哋勾選咗佢啦。然後我哋會去到開發人員選項，因為我點選咗開發人員選項佢。然之後打開佢，大家會見到一個 USB 偵錯嘅，咁我哋亦都勾選咗佢先。OK， 咁我哋出返去主頁啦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將我哋嘅手機同部電腦連接返埋一齊。我見到偵錯模式已經啟動㗎。好，呢個時候，我哋開啟我哋嘅傻瓜包，入邊會有一個叫做 OneMe 嘅 file， 咁我哋 double click 開啟，大家會見到呢一個畫面。我哋隨便喺個 keyboard 度撳一下，咁手機會即時去到呢個畫面嘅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就只需要撳還原我的資料。咁大家見到手機上面會出現還原完畢啦。呢個時候我哋需要入去呢個撥號模式，然之後我哋就輸入星井737842，再撳井會入到去呢個 Surface 嘅界面，然之後我哋撳一下 Surface Test， 再揀 Display。呢個時候 Xperia Z 會變到全白，咁我哋喺呢一個電腦上面呢，只需要隨意撳一個鍵，咁佢會自動進行 root 完之後呢，手機咧會自己熄機同埋重新開機嘅。OK， 咁當手機重新開機之後，我哋入返去啦。如果你發現手機上面已經多咗一個叫做 Super User 嘅程式，咁即係話你嘅 root 機過程已經係成功咗㗎啦。OK， 今日嘅教學到此為止，多謝收睇。